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細。今日咧會係分享呢一個嘅暴君紅40體同60體嘅新嘅降臨啦。咁就有兩隊嘅，咁我就會係分享一隊咧就係殺奇隊啦。咁啊9倍速屬隊，咁另一隊咧就會係比較平民啲嘅，就會係應該唔係呢一隊，sorry，呢隊。雷神隊，咁你會見到就全部都係冇抽角啦，咁啊平民隊嚟嘅。咁呢隊嚟講，其實就點解要放呢一個嘅栗子頭呢？咁因為咧佢同呢一個卡古咧就係一樣有1.5倍嘅加成啦。如果有兩豬的話，咁就點解唔用明哥呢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明哥可以放啲喺可以代替栗子頭啦。不過咧就我個人建議就用翻1.5倍，即係兩回合1.5倍嘅角色會比較好啲。即係譬如講緊係黑比或者呢個栗子頭啦。因為雷神其實就入到 boss 咧就應該要開2次佢嘅必殺技嘅，即係雷神招必殺技啦，速熟2倍啦。咁有機會如果你用明哥的話咧，可能你一個回合裏邊有機會會錯手 miss 咗啊，或者做唔到全 P 咧，咁就影響好大嘅。因為你得一下係最大爆發嘅啫，但係如果你落呢一隻嘅話咧，落呢一個黑比嘅類似嘅技嘅話咧，就可以有走盞位啦。咁同埋就都冇其他原因啊，即係我覺得係咁，因為你係確保咗可以有2 round，因為而家我係用希拿鎖珠同埋有呢一個嘅速熟嘅路奇啦，咁去做呢一個嘅轉珠同埋鎖珠兩個一齊用嘅，即係希拿配呢一個嘅路奇。咁事不宜遲啊，咁我就播咗片先啦。咁播咗雙雷神先，咁其實就雙雷神都唔慢嘅。係啦，咁我呢隊嚟講，其實就有有順珠就可以噶啦。咁你什麼解鎖啊、船長無效嗰啲就唔緊要嘅，冇需要理會嘅嗰啲就。咁最緊要有順珠嘅啫，有順珠能力解放。咁一開頭就打咗啲1CD 嘅先，咁我亦都會其實就唔打嗰個喪屍都得嘅，因為咧。佢而家3回合啦，咁但係其實就如果你唔打死佢的話咧，咁佢下一回合咧，佢就會將嗰個回合嘅所有嘅角色咧，個場裏邊嘅所有嘅敵人咧，都會變1CD 嘅。咁頭先你會見到其實就本身都係得2CD 嘅啫，咁其實佢就算開咗個招1CD 都唔緊要。咁呢度咧就可以照俾佢打嘅，因為佢打你5000幾啦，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咧就用呢一個嘅栗子頭就係咁洗技，洗到你嘅技能滿為止都可以嘅。因為栗子頭其實嗰個傷害冇咁高啦。如果你話用明哥的話咧，你可能升到爆 level 1500攻，咁其實就好快就殺死啲兵噶啦。咁所以就用黑比或者用呢一個栗子頭，其實就有佢呢一個好處喺度啦。唔會話好大個好處，但係就對於啲可能唔係話有滿技嘅雷神嚟講，其實就都建議用翻啲低攻啲嘅角色會比較好啲啦。咁你話你有其他都可以嘅，譬如話你有希拿啦，sorry 唔係希拿講錯咗，娜美啦。點解有娜美好呢？咁因為咧娜美個招即係特攻娜美啦，講緊，因為佢嘅招必殺技咧係有半血以上咧可以。有一招跟勝啊，咁敵人打你幾多都唔會死嘅嗰一 hit，咁正就係 for 翻咧。如果你係用雙雷神隊的話咧，你就頭嗰4 round 咁你打到佢頭3 round 啦，打到佢就算過半血又好或者殘血都好，咁你就再放一招希拿嘅，唔係希拿，成日講希拿娜美嘅必殺技，咁可以轉肉出嚟，同埋可以有招跟勝啦，咁for 翻你擋到一下呢一個嘅暴君紅嘅必殺技啦，或者一 hit 啦，咁可以俾你再做多4 round 輸出嘅，咁應該夠力嘅，點打到係啦。咁呢度亦都係同頭先一樣啦，就可以照用翻留一隻喪屍去儲技啦。咁因為我呢一隊就滿技嘅雷神，咁所以就唔需要拖太耐啦。咁如果你哋自己玩家即係可能雷神唔係升得太高技的話，咁可以喺度狂魔啦。咁我就冇喺度狂魔嘅，打死咗就算啦。
係啦，咁啊儲到夠，其實呢度亦都可以再開埋呢一個嘅千陽號，咁啊秒晒㗎啦，因為見到呢度都好多 SCD 啦，咁啊無謂咩啦，無謂打啦。係啦，咁啊盡量留肉啦，因為呢一個嘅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啊。咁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就係前排呢兩隻角色咧，呢隻唔知狸貓啊定乜鬼啦，就係如果你唔打佢的話咧，左邊呢隻知屬嘅咧就會將你船長，即係你呢一個角色就會轉肉出嚟啦，而右邊呢隻就會幫你補血嘅，咁而且唔會攻擊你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用一隻低攻嘅角色係咁打呢兩隻的話咧，咁就可以係咁磨到滿晒技入去 boss 都得嘅。咁啊有玩家就用企鵝啦，即係素材嘅企鵝啦，因為10攻嘅啫。咁我就冇咁樣做啦，因為我嘅隊伍都係可以喺前面度磨啦，冇需要喺呢個關磨啦。咁啊只需要喺呢一版咧無論你用殺奇隊又好，或者你用雙雷神都好啦，咁你就可以打死咗呢前面呢兩隻海馬先。咁啊之後就再打死後邊嗰兩隻。咁有時咧就係你海馬都係1 CD 同埋後邊一隻都係1 CD 嘅。咁嗰陣就要小心啦。咁你就要計一計數啦，就係5 hit 打一隻，4 hit 打即係5 hit 同4 hit 加埋一齊打一隻咧就死㗎啦，應該海馬就。咁啊變咗你前面5 hit 加4 hit 同埋5 hit 加4 hit，即係換言之就係雷神加一隻4 hit，雷神加一隻4 hit，再一隻速熟就打後邊，咁樣應該係殺剩一隻喪屍，咁啊打你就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而殺奇隊一樣啦，殺奇隊就因為你全部都係速熟啊嘛，咁所以就一樣都係揾隻5 hit，即係譬如卡古啦，打咗海馬先，之後再用殺奇打或者殺奇先啦，殺奇之後卡古，之後下邊就係雷神再配一隻4 hit 嘅，可能任何角色啦，之後就上邊仲有兩隻就應該可以殺死嘅，咁但係就要手動啦，因為佢有機會佢會自己落翻下邊呢兩隻嘅。咁啊講咁多廢話就繼續啦，打唔死唔緊要嘅，係啦，咁會見到啦，佢就會補你血啦，補1000幾啦，咁而左邊嗰隻就會將你船長就變咗做肉啦。咁變肉都好事嚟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呢一隊咧，就呢個路奇咧可以將肉變速啦，咁所以就有肉係非常之好啦。係啦，咁同埋路奇嘅上方、右方同下方都唔使理佢嘅，因為一陣會轉珠嘅，會轉呢一個嘅速珠嘅。係咁，而家就非常之靚仔啦。如果一陣間鎖埋栗子頭嘅話，就靚到無倫嘅啦。係啦，咁樣拖係想 show 俾大家睇下，可以咁樣拖嘅啫。咁啊，你哋玩嘅時候就唔需要咁樣拖啦，即係見到齊晒豬就可以入 boss 噶啦。入到去佢就會先制力屬同埋技屬嘅攻擊無效啦。咁啊，你就算力咁啊好彩啦，佢就飛走咗呢一個嘅栗子頭。咁啊，其實試過嘅，如果佢踢飛你嗰一下咧，你即刻登出再登入嘅話咧，即係登出咗之後刪 game 再登入的話咧，有機會佢會再開多次嘅可以。咁啊，唔知會係一直都係鎖栗子頭啊，定還是係隨機啦？咁啊，呢個我冇再嘗試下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嘅。咁啊，開晒啲技，開卡古、開希娜、開路奇，咁啊變咗全部都係速珠，咁啊一波打埋去。咁啊，可以打到成一半㗎啦，你會見到係啦，過一半添，170幾萬，相當大力嘅。咁啊，記住開多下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呢一 round 冇開的話咧，就爭好遠啦，因為你有卡古，你會蝕咗一下卡古1.5倍啦。咁啊，正常嚟講，如果你冇手殘的話，應該2 round 就可以帶走佢嘅。咁如果你滿技雷神，其實就唔需要拖磨得太耐啦，其實一場都係講緊5-6分鐘到嘅啫，就係咁啦。好。咁啊，雷神搞掂 ，OK 到殺奇啦。殺奇隊就都係一個 level 嘅亮珠嘅啫，咁冇乜特別嘅。咁殺奇隊就我反而覺得就比較危險啲。咁啊雷神點解要放呢？就因為高攻啦。卡古點解要放呢？就因為食到呢一個殺奇嘅純珠 up 啦。咁啊人妖王就因為貨呢。方便你轉珠可以洗珠啦。
咁而路旗就其實係擺錯嘅，唔應該擺速熟嘅路旗喺右下角嘅。建議就放啲其他轉珠啦，即係譬如放啲低 CD 嘅，譬如放你有城堡嘅放城堡啦。譬如你有仲有啲咩啊？死啦！突然間醒唔起添。轉珠啊，仲有個遊擊手啊，即係斬擊係嗰隻遊擊手咁啊，將心同埋蜘蛛變速嘅嗰個都 OK 嘅。咁啊，打法其實就都冇乜特別嘅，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咗喺第四關度可以咁樣拖的話呢，其實就 CD 上面應該都可以發動到殺旗㗎啦。因為你正常嚟講，你就會揾好友滿技嘅好有用啦。咁啊，確保咗唔知11定10 CD 可以用到啦。咁而我自己呢一隊呢，就係殺旗就14 CD 嘅，咁啊都 OK 嘅。只要好友開到，其實就冇問題㗎啦。咁要注意就係記住啲嗰隻喪屍嘅將軍呢，就會如果佢有得移動，即係佢下一 round 咧，佢就會將所有嘅敵人變1 CD 啊，所以就要小心啲啦，小心啲打死咗佢先啦。咁你見到4 hit 4 hit 啦，咁即係一隻係8 hit 嘅海馬，咁就可以慢慢打死咗2隻海馬先，咁後邊嗰2隻就逐下嚟都可以嘅，唔使急嘅。係啦，咁轉肉啦，同埋補血。咁呢度可以洗豬噶啦，係啦，咁有豬就盡量洗啦。係啦，咁入到去啊，連我自己嗰隻都洗埋啦，都出到技添。係啦，咁佢就一踢走咗，咁啱得咁巧踢咗人妖王啦。咁啊，開一下殺旗，再開埋卡古啦。咁其實雙殺旗隊就快嘅，不過就穩定度嚟講，前面嗰啲手動比較多啲嘅需要。咁啊，雷神隊就因為佢有得回血啦，所以就唔驚會俾啲怪摸到嘅，就算失咗手都唔驚嘅。咁呢度就開咗殺旗都得1粒亮珠，仲有2粒錯珠，真係有啲拗頭，所以好濛水啊！呢度打得嚟啦，得2粒，真係唔該晒。所以一時嘅，所以可能我係太黑啦，即係呢一次錄影嘅時候。咁嗱，你睇到好濛啦。如果後邊唔係因為有冇用啦，而家開幾刀，唯有開千陽啦。如果冇千陽號呢一下49000咧，其實就應該係殺唔死佢嘅，好濛水，好濛水。所以就係啦，好濛啊，真係好濛。所以就殺旗隊就唔係話十分好運啦，可能即係有少少運氣存在啦。咁而雷神隊就我覺得就反而穩啲，因為你有2招雷神技可以用啦。就咁樣啦。咁其實就難度嚟講唔係太高嘅啫。咁啊，起碼平民隊都過到啦。咁啊再落嚟咧就講一講隊長技啦，角色技啦，應該咁講啦。我俾大家睇一睇嗰個滿技嘅有冇喺度啊？喺度，係咁啊，3圍相當高，咁啊3000血，攻擊1400嘅，咁啊回復90啦。佢嘅必殺技嚟講咧，其實就隊長技啦講先啦。咁啊係博識系嘅角色，攻擊力同埋體力2倍。咁同埋就敵人打你嘅時候咧，就會反傷5倍啦。即係譬如話人哋打你1000，你一下就反翻去5000俾人嘅。咁就而必殺技咧就係肉連空邪魔爆彈豬咧。呢4種屬性嘅呢5種啦，5種類型嘅豬咧就會，如果係嗰一個回合有的話咧，一出技嘅話咧，佢就會將嗰啲豬變翻做自己適合嘅屬性。即係譬如果你用暴君紅喺嗰一個回合有肉的話咧，你一開咗技咧，佢自己就會變翻力豬嘅。如果你係仲有博識係，譬如話飛鼠，你喺做隊員嘅，咁如佢有嗰一個回合有肉的話咧，或者連啦，或者空啦，或者邪魔或者爆彈豬咧，你一出呢招暴君紅嘅技咧，就會飛鼠就會變咗心豬啦。咁呢個唔難明啦。咁同埋佢後邊咧仲有一招技咧，就係順豬1.75倍增傷嘅，咁啊相當 OP 啊！其實呢一招技，即係無論佢隊長技同埋必殺技都相當強大啦。咁啊建議如果刷到咧，盡量刷多啲啦。就係咁樣啦。
咁就都冇乜特別啦。咁啊，唔阻大家時間啦，我自己都要刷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